依個 point 啊，玩死啊！兩個噴泉唔同曲。佢睇一睇之後咧，唔同曲㗎，唔同曲啊。唔係啊。佢，但係我見到有人都打錯 point，女子嗰度。翻到整翻100米都幾好，即係整到佢心理訓練，整個100米，隨時搞得㗎。即係有兒童打鐵趁熱啦。有兒童有青少年有。係啊，李會長。中文太難嗰度咪有2張凳嘅？係啊。2張凳原來唔同曲㗎。我原來我隔離嗰個就係我嘅曲。冇辦法啊你。終於去到個 point，咦？點解唔啱曲嘅？死啦！你自己要入到嚟真係要揾凳仔㗎啦，唔係揾 marker 㗎啦。係我見到去咗㗎啦嘛。第一個已經去咗㗎，第一次。佢去一次，佢見到佢唔係。佢係擺東面同西面啊嘛。嗰個唔係㗎嘛，就緊要唔揾嗰個啦嘛。跟住我喺度話：咦，點解啱啱有呢個曲咧？我就呢個啦。